畫 sketch 就等於你一篇小説嘅大綱，你點樣可以喺簡簡單單200個中文字裏邊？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嚟屯門畫室，今日想講嘅係素描龍仔啊！好，又到素描貓店長龍仔嘅時候啦，咁呢就龍仔而家攤咗喺度啦，但係呢，我本身諗住影住隻龍仔，然後我個灰紙黑白筆素描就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嘅。咁但係最後我就係唔記得咗影嗰隻龍仔啦，所以而家你哋係見唔到龍仔嗰個畫面。但係 anyway 一路掃一路我講嗰個過程，起碼大家知道個邏輯啊。OK 嗱，而家呢，我用灰紙，然後加2支筆，一支深色筆，一支白色筆去做龍仔嘅素描啦。首先呢，我用嗰個黑色筆呢，就掃咗大約嗰個頭、2隻手同埋少少身嘅比例同埋線條啦。然後呢，我就即刻咧排少少線咧，做咗佢最深色嗰幾笪。跟住呢，我就轉咗支白色筆，就做佢光嘅位置，因為龍仔佢係有灰色噶嘛，然後呢，佢身有好多白色嘅。咁你見我呢，因為做 sketch 咧，我要好快，我要喺龍仔未轉身、佢未轉姿勢之前呢，我必須要捕捉落嚟。所以大家見到我畫嗰陣時候呢，係唔停嘅。大家如果畫 sketch 都係咁㗎，見到邊度就畫邊度。慢慢培養，初頭會好拿手唔成勢嘅，但係慢慢你培養翻嗰個反應就得㗎啦。咁我而家睇下佢。大家見我支筆成日喺度左右咁樣擺一啲位嘅，其實我係量度緊佢啲比例嚇，即係話我自己睇嗰時候，如果佢個身體咁橫，咁佢 pat pat 係咪要多啲肉咧？咁 pat pat 多啲肉，咁我就攞支深色筆即刻去做啦嚇。然後而家你睇下啦，我就做佢嗰個肚腩啦。然後我見到有啲光位或者佢啲毛係白色，同時間做嗱。龍仔咧係一隻雙色嘅花紋嘅貓嚟嘅，所以如果你畫一隻貓係正色嘅，譬如成隻係黑貓、成隻灰貓、成隻白貓，你會易畫啲嘅。因為而家我要同時間處理緊佢身上斑紋嘅深淺色同埋光暗兩種一齊處理，所以比較係辛苦少少，但係唔緊要，我哋照去。用緊嘅2支黑白筆咧係一啲粉彩筆。好處就係佢好快可以上色，佢比冇顏色更容易爆到啲顏色出嚟。咁壞處就係佢臨身，如果初頭用嘅朋友可能會覺得你好難攞到嗰個好精細個位。但係 sketch 咧嚟計，我覺得佢好快爆到啲顏色嗰個係重要啲，所以我好中意用呢個。同埋喺灰紙上邊咧，點解用灰紙唔用白紙？因為灰紙即刻你爆啲白色上去，我即刻見到個效果。嗱，大家見到而家咧已經大約有隻貓嘅問題出現啦。咁畫 sketch 咧最緊要唔好轉牛角尖，唔好追求完美，而係追求你盡能力去畫就得㗎啦。然後嗰啲位咧你可以慢慢改善嘅。如果佢因為你個 object， 譬如龍仔佢瞓覺，佢可以瞓5分鐘，佢又可以瞓15分鐘，你唔知㗎。如果淨冇人嘈，佢可能唔轉姿勢15分鐘。係嘛？咁你半個鐘唔喐就好難嘅啦。咁所以而家我大約有咗個姿勢之後咧，你見到我啲筆咧，我喺光啲個位置落。咁有時佢暗色嗰度咧，我會再加暗中之暗，就係佢嘅暗揀嘅虎紋顏色。呢度一個 point。第二就係再深啲嘅顏色，咁樣去做。咁唔係做靚眼耳口鼻嘅，而係你成隻貓，你睇下喺嗰個位置嗰度邊一忽係最明顯，你就做嗰啲咁佢而家咧第2隻耳仔我畫唔到㗎，因為佢係啱啱接埋咗落嗰啲皮嗰啲位，咁我就唔見咗耳仔，我就唔畫啦，就係咁樣啦。所以練習速寫最重要個 point 係你見到乜嘢畫乜嘢，而唔係你知道乜嘢畫乜嘢。你如果係淨係話你知道，你會困咗喺你嗰個想法嗰度㗎。
咁但係你如果係話你見到咧，你就會有無限可能性去吸收資訊，就係咁簡單。呢個係我嘅成日總括到嘅有啲心得就係呢個 point。好啦，而家咧我見到佢白中裏邊有啲再勁啲，你見我用大力啲爆啲白色落去一啲真係白色毛兼夾係受光嘅位置。好，咁而家唔錯嘅，佢仲唔喐啊？咁啊嗱臨喺度咁樣做。話 sketch 係所謂速寫咧，中文 sketch 譯咗做速寫，用快速嗰個字眼去做。大家只係認為速寫係單純係好快畫畫，但係其實唔係嘅。速寫其實係要好快咁樣概括精要地畫畫。你畫嘅嘢係概括同埋精要，然後好短時間。所以唔係話好快畫畫就叫做速寫，而係你要好精要。我老師以前教我就講咗句説話，畫 sketch 就等於你一篇小説嘅大綱，你點樣可以喺簡單200個中文字裏邊，然後去講到成套個半鐘頭嘅戲呢？就係 sketch 就係咁簡單。我諗咁樣形容大家會容易明白啲。好啦，佢而家咧，我差唔多嗰啲顏色喺貓身上做到，我做少少地下嗰度灰灰地咁，我都做埋佢，成個環境都可以做啦。咁我你見我支筆跳下，其實我喺度不斷跳位，我不斷計，我不斷係睇成隻貓嚟做，而唔係淨係做一份。我見佢深色嘅位置有更加多深色，我而家可以繼續做背脊嗰度有多少少。然後眼嗰個花紋隔離佢有啲紋嘅，其實咁喺而家有靜嘅時間我可以再做。好，基本上係咁上下，大家都見到其實冇咩時間畫攞個擦膠㗎，所以盡量全部都準係嘛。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分享，好嘛？有咩想講先下邊留言，所以盡量回答。enjoy 啊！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 畫場點邊呢邊.com。拜拜。